嗱，我哋今日咧有帶大家去其他倫敦唔同嘅區，大家發掘下新區。咁香港有一個九西啦，係咪？咁西九龍文化區搞足20幾30年咧，都係仲係一個爛地啊！呢個大 project。咁倫敦咧都有一個西九區嘅翻版嘅嚇，就叫做九如區，個名都好正嘅喎，叫 Lions。咁中文咧叫九如樹嚇，就反映咗咧佢嘅事實情況啦。搞咗40幾年。都仲係爛地一片啊！你睇後邊咧就係成塊圍晒板嘅。咁咧，我哋一齊今日睇下咧，佢而家呢個圍板嘅地方究竟係九如啊，定係多如咧？咁啊，即係多咗嘅九如區啦。咁呢度後邊嘅地鐵站咧就係叫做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松灣尾最後一個站。100年前咧，呢度係核心嘅外圍，發電廠啦、工廠區啦。咁但係而家已經變成咧核心嘅內部啦，松灣喎，好似九龍站咁樣咧，香港嘅九龍站咁樣咧，全部都變咗呢啲高級嘅寫字樓、高級嘅住宅區、高級嘅地段啦，高級住宅即係有幾高級先？嗱，你見呢個玻璃幕牆嗰啲咧，住宅嚟嘅喎，唔係 office 嚟嘅喎，咁有幾貴咧？我即刻同大家上網 search， 嗱呢個係咪嗱？佢望住我哋下邊嘅空地就係我企呢度嗰個位置啦，190萬磅兩房啫，1175尺兩房都唔好貴，即係16000、7蚊一尺，同而家啟德跑道區嗰個柏衛森係一樣價錢啫。咁呢度係已經係唔會再改變，起好晒啦。嗱，我身後邊咧呢個就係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咁樣特別咧成棟磚牆咁樣。嗱，佢好蠱惑㗎，佢個名都叫 Power Station 係咪？表面上係一間發電廠。實際上咧係個高級商場、住宅項目同埋一個咧高級嘅寫字樓。蘋果電腦嘅英國總部咧都喺入邊㗎啦。喂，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度啫。呢度咧就係當年嘅發電廠嘅內部啦。咁咧1933年，即係90幾年前咧，佢係一座燒煤嘅發電廠嚟嘅。咁去到1983年咧，運行咗50年之後咧，太污染，亦都太落後啦。咁咧就拆咗，荒廢咗，拆到咧好似澳門大三巴咁咧，得翻幾埲牆。一等就等咗40年，等到2022年嘅今日啦，先開翻，就變成一個頭先講過啦，高級倫敦最 fashionable、最熱點嘅打卡項目啦。如果你今年暑假有機會嚟倫敦咧，記住嚟呢度打翻張卡先好走，唔係咧俾人笑你嚟倫敦都唔識去玩啊！喂，但係去旅行哪有錢啊？所以咧就 scan 呢個 QR code 啦。VBOO 8月咧新開戶口，大約送你1888蚊港紙嘅蘋果股票俾你。如果你有玩港股嘅，咁佢咧就有港股零平台費零佣金，港股期權交易咧零佣金零平台費，美股咧就有24小時交易，碎股交易，現金擺喺度冇嘢做咧，就有現金字頭每日幫你賺息㗎。你擺1萬蚊港紙落去，開個戶口。擺夠60日咧，就可以拎走大約600蚊嘅蘋果股票啦。咁如果你有8萬蚊港紙，擺夠60日咧，就可以攞走大約港幣1288蚊嘅蘋果股票啦。嗱，記住 scan 呢個 QR code 就有呢個 VBOO 乘 Coco 哥嘅專屬優惠啦。把握機會啦，仲有10零日嘅啫。係啦，嗱就係呢個磚牆啦，大三巴磚牆，幾廿年嚟咧都係得呢棟磚牆自己框住咗喺度嘅啫。你睇呢個 Control Room B 嘅酒吧後邊嗰堆咧，係真係當年嗰啲發電機嘅控制器嚟喎，即係好似睇切爾諾貝爾嗰啲咧，成堆機器喺後邊幾型幾威喎。不過而家咧，我哋朝頭早11點，所以冇人飲酒係正常嘅。咁呢個倫敦地鐵站有乜咁特別咧？倫敦地鐵100幾年，好鬼舊㗎啦。咁但係呢個咧係新站嚟嘅喎，佢加長咗呢個倫敦北線 Northern Line 咧就嚟到呢度，過咗泰晤士河咧，北線去咗南邊，咁喺我屋企咧，我屋企嗰邊咧就係呢個倫敦北線嘅其中一個站，就係100年前起嘅，咁直接唔使轉車咧，就已經嚟到呢個2021年9月先開放嘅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嘅 station 啦，係咪成個區域都好新淨咧呢度？咁跟住咧，我哋踩共享單車，大家去下一個景點。但係咧，呢係電動單車嚟㗎，你見咧，成嚿電喺度㗎。咁喺個 Apps 度咧，有每日免費15分鐘。
咁我哋幾分鐘就去到㗎啦。嗱，嚟倫敦第二個景點就係踩呢個電動單車啦，幾過癮嘅嚇！嚟到一定要試玩下。唔怪得知咁多人周街踩啦，都幾好玩㗎原來。嗱，呢度咧有3個大公園，呢個咧就 Battersea Park 啦，仲有個 Wentworth Common 同埋 Clapham Common。咁3個大公園加埋咧有242公頃，即係有幾大啊？即係18個九龍公園咁大，或者咧成個長洲整一個長洲連埋所有嗰啲荒廢嘅郊外地區，即係長洲嗰啲森林啊嚇！如果你想放狗咧，就啱啦嚇，放到你隻狗都唔想行，或者嚟踩單車做運動咧就啱啦。不過我哋呢架單車咧，佢係有動力輔助嘅喎，你唔踩咧佢就唔喐，你一踩咧佢就會自動 keep 住你跟住你個速度去㗎啦。佢個單車加速力好強勁，同埋咧我見到有個 Apple Map 嘅人咧喺度錄緊地圖喎。我頭先咧已經企喺後邊咧上咗鏡啊！我哋踩單車過到嚟下一個打卡地點，因為呢度咪就係普通嘅 High Street 啫嘛，咁特別啫係咪？咁咧呢度係一間人傑地靈嘅飛髮鋪，你見有 BB 咧坐喺個車仔上面剪頭髮，表面係一間飛髮鋪，樓上係一個普通嘅住宅單位啦，係咪？但係實際上佢係全球最暢銷小説《Harry Potter》嘅出生地點。嗱，唔係喺嗰個樓梯底，就喺後邊呢間飛髮鋪嘅樓上啦。咁啊 J. Rowling 咧，佢自己喺 Twitter X 嗰度講咧，1990年左右，佢窮到褲穿窿嗰陣，就係住喺呢間飛髮鋪樓上嗰個單位啦。喺嗰度咧開始落筆寫《Harry Potter》嘅第一頁嘅。咁30年過去啦。隨住倫敦嘅經濟發展咧，呢個 Clapham Junction 同頭先嗰個多係咪九魚就我自己講錯一樣啦，升價10倍嚇。咁而家咧就變成咗好多高級白領 Young Professional 英國年青父母咧會選擇住嘅地方。咁咧周圍咧都好多。我影下，周圍都有 BB 車，後邊都見到有 BB 車，一齊數下我哋行翻去火車站，數下影到幾多架 BB 車。呢度有一架 BB 車啊！頭先我後邊影到呢度咧，有另一架 BB 車又過緊嚟噶啦，係嘛？嗱，呢度有第4個 BB 車過緊嚟啦。點解咧？咁點解咧？因為 Clapham 咧，倫敦泰晤士河嘅南邊咧，樓價相對低水，啱啱有2個 BB 車經過啦。一房單位喺對面河夫林咧要70萬磅 ，Chelsea 咧要80至90萬磅，差唔多2萬蚊港紙一尺。頭先 Battersea Park Station 嗰度都講緊係200萬磅啦，係咪？咁咧呢度 Clapham 咧一房單位咧係50零萬磅左右啫，即係1萬蚊港紙一尺。所以聚集咗好多咧財力咩咁強勁，但係要翻市中心嘅年青金融才俊。佢哋每日坐嗰啲 tube 啊地鐵翻工嗰陣咧，就口噏噏咁樣。我遲啲升咗職，儲夠錢，10年8年之後，我就搬翻過去嗰度噶啦嚇。咁頭先講個阿 J. Rowling 啦，除咗佢之外咧，仲有另一個打卡位啊，就係 Vivienne Westwood 啊，都住喺 Clapham 嘅。嗱係啦 ，Vivienne Westwood 咧唔係牌子名嚟㗎，都係牌子名，但係其實咧係一個人名，其實係老細個名嚟嘅。咁啊係一個女人名嚟嘅，即係好似咧香港咧，你睇《歲月神偷》咧，佢咪叫羅記鞋鋪嘅。呢期最紅嗰個咪叫廖媽記腐乳嘅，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嗱，你唔好以為哇 Vivienne Westwood 啊幾型，其實都係一樣咁樣。老唔老土咧，你哋自己諗下啦。呢個仲生咗2件添啊！你睇下英國嗰啲酒吧咧，都好靚嘅喎。咁 Vivienne Westwood 咧。佢初時咧就住喺 Council House， 佢都係住 Council House 嘅啫。咁當然佢之後有錢咗咧，就搬咗去另一間大屋啦。但係都係喺翻呢一區嘅。咁咧住到2022年嗰陣咧，就去咗見天父啦。咁 Vivienne Westwood 咧都喺度出入，喺度行街，喺度買餸啊。如果你有時喺度拖阿婆過馬路咧，可能你識咗佢咧，佢會俾份身家你嘅。但係可惜咧，佢已經去咗見天父啦。所以這些機會不是我的。咁佢哋2個咧都係由冇到有，都係 Clapham 咧白手興家啊！所以如果你有個 dream，I have a dream， 咁咧就英國呢個英國夢嘅發源地，吸收下啲靈氣喺度打下卡啦〜
呢個 High Street 咧，所有生活機能乜都有晒，由最平民嘅 Lidl 啦、Asda 啦、Marks and Spencer 中價啲啦、Waitrose 啦，到最高端嘅淨係賣呢個有機食材嘅 Whole Food Market 咧，都喺晒同一條街嗰度，好方便。TK Maxx 有啦，後邊呢個係 Lloyds Bank 啦，嗰邊有間 NatWest 啦，配眼鏡嘅 Specsavers 啦，去到米芝蓮星級法國菜咧，乜都有晒嘅。咁呢度啲學校又點樣先？嗱 Battersea 咧有間私校，你一定要識嘅，就係呢間 Thomas Battersea 啦。有冇咁巴閉 ？Thomas London Day School 咧講出嚟，跟住跌落地下度，就係 Princess Charlotte 同埋 Prince George 咧，以前都喺呢間 Thomas 讀書啊。細個就可以同啲真王子、真公主做同學啦。成日話做王子公主，人哋真係嗰啲。可惜咧，這些機會不是屬於我的又遲咗啦。佢哋已經畢咗業，升咗第二間學校啦。咁 Thomas School 咧係一間好出名嘅小學 feeder school， 佢哋啲 refer 好多學生咧去讀啲咩中學啊？伊頓公學唔係中學，伊頓公學、哈羅公學聽過啦係咪？西敏寺公學即係咩叫公學啊 ？Public school，public school 咧其實即係私校。就唔係公校，公校佢哋嘅公校就唔係政府學校，公校係私人學校。OK， 咁呢個西敏寺公學咧，維基百科講咧，佢哋有一半嘅學生都係入到牛津劍橋噶有一班咁有質素嘅家長呢度啲學校當然唔係講得笑啦。除咗呢間 Thomas 之外咧，仲有好多好嘅學校咧咁你望子成龍嗰啲虎爸虎媽咧，要研究下啦。所以你點解見到咁多啲媽咪推住啲 BB 仔去周街走，就係咁解咯。所以人哋要揀呢一區學校咯。咁點解 J. Warren 會住喺 Clapham Junction 咧？因為佢識嗰條仔咧係住喺曼城㗎。咁佢成日咧就喺呢個後邊嘅火車站咧坐車上曼城匯去個晴朗啦。其實 Clapham Junction 咧係倫敦其中一個最大最繁忙嘅火車站，有17個月台，每日咧有2000班火車咧上落客停站㗎。英國南部嘅火車總站咧就喺呢度啦。好多香港朋友嚟咗英國咩？嗱，去 Sutton、Guildford、Woking、Reading、Watford、Brighton 探朋友咧，呢度一個站一程車就去到啦，唔使轉車啊。去Gatwick機場翻香港 ，Wimbledon 睇網球 ，Wembley 睇足球，呢兩個係唔同地方嚟㗎。一程車咧都唔使就去到啦。近嘅倫敦市中心任何一個地方遠喺到 Oxford、Bristol、曼城咧，都係轉一程車，差唔多半個英國咧都去到㗎。唔想揸車或者唔識揸車咧，就啱晒啦。片頭我哋咪講過黑色線 Northern Line 咧，喺我屋企嗰度可以搭到去 Battersea Power Station 嘅。咁佢哋咧其實有一個計劃咧，就將佢哋黑色線咧延長過嚟呢個 Clapham Junction 嗰度㗎。咁就方便更多人轉車啊嘛。咁所以大家明白點解我當年咧都揀咗黑色線沿線嘅地區去住啊。咁 Clapham Junction 隔離咧有一個住宅項目係非常難得嘅咁喺市中心呢個位置咧，200年前已經起滿晒，冇位㗎啦唔會有新嘅 development。咁咧佢哋拆咗個舊嘅 apartment 咧，佢重新起過喺邊度咧？就喺呢條橋咧，就係100年前起嘅，嗰度有牌寫住我哋啱啱睇到。咁喺呢條橋隔離就係呢個新嘅住宅項目啦，喺正隔離嘅啫嗱，呢度過條馬路就真係火車站啦，真係搞到我好黑聲咁樣。嗱呢啲咪叫做呢個咩啊？地鐵沿線火車盤咯，係咪喺正隔離咁佢而家嘅平均尺價咧係1000磅左右啦，已經係新樓咯喎。你睇翻 Weymouth Supla 咧，其他附近嗰啲舊樓咧，都係一房咧，都係大約50萬嘅，都係爭幾萬磅嘅啫。但係嗰啲係 Victorian House 85年啊，整都整死你啊！淨係換水喉咁要換幾錢差唔多一樣價錢。咁我哋大家入去睇下咯。好啦嗱，我唔係張志恒，但係職安真漢子。今日我哋嚟到咧工地嗰度同大家睇嘢，點解咧？你話俾你聽點解？示範單位就同你睇得多啦，建築地盤應該第一次啦啩，着晒反光衣，着晒安全帽嗱。咁今日我哋嚟到呢個 Clapham Junction 咧，咁其實隔離咧就有一個叫 One Clapham 嘅住宅項目。住宅項目係啦，咁其實你唔好見佢好似淨係得幾屋柱咁而家，咁但係其實咧已經係賣出咗80%㗎啦。
咁點解咁好賣咧？望一望呢邊就知㗎啦。其實個火車站只不過係樓下行1分鐘已經去到㗎啦。嗱，呢度係松 2嘛，係咪？所以咧，你肉眼已經見到松 1入邊所有嘅高樓大廈啦。嗰個係 London Eye 啦，跟住有啲4支煙通嗰個咧就係頭先我哋嗰個 Battersea Power Station。咁咧，松 1嘅高樓大廈同埋呢一邊松 2嘅100幾200年嘅平房區。嗱，你無論你呢層你間 apartment 向住邊一個方位咧，都係咁好景啊！都係因為其他全部舊樓都矮過晒啲新嘅 apartment。好啦，嗱，講翻我哋而家身處邊個位置先。咁其實頭先咧，如果鏡頭影到啦，嗰邊就係你見到，其實肉眼咧已經係望到 London Eye 㗎啦。London Eye 嘅對面咧，就已經係頭先我哋 Battersea Station 嗰度一路，我哋沿住呢個路線踩單車過嚟。學校就喺中間，係啦。咁我哋而家就身處喺5樓嘅位置啦。咁其實佢而家下低咧就係仲做緊起緊第1樓啦。咁呢度成個 L 型一路伸展過嚟嘅。咁我而家身處呢一棟咧，就係會最快交樓，下年嘅年中已經會交樓㗎啦。咁而下低就會有個樂園位啦。咁下低同埋會有 concierge，仲會有其他商鋪、健身室，就會全部喺晒最底嗰一層嘅。喂，咁啊景觀又好正啦，賣幾錢你要講俾人聽先得㗎。嗱，咁首先知道幾錢之前咧，咁知道呢個盤咧本身係有呢個 studio 啦，1房、2房同3房嘅開則嘅。3房幾錢？3房唔好講啦，因為已經賣晒啦。哦，係啦，2房都唔好講啦，因為已經都賣晒啦。好嗱，咁而家就仲有1房同埋 studio 啦。咁而1房嘅時候咧，就大概係600幾至700幾尺都會有嘅。咁而價錢咧就大概係50至60萬磅到啦。Depends 你咩方向。係啦，有大有細啦，係咪？嗯，係600幾尺係1房喎，香港開咗3間房俾你啦已經。仲有喎，600幾至700幾就係室內面積，係未計露台嘅，因為呢度係每一戶都會有露台嘅嚇。露台係送嘅，送嘅。係啦。咁仲有啲咩啊？而家暫時1房咧係唔同嘅層數同埋唔同嘅座向都仲有得選擇。遲啲就未必啦。好嗱，今日好開心邀請到發展商 Mount Enfield 嘅同事 Rebecca 同我介紹一下 One Clapham Junction。Hello， 大家好，我係 Rebecca。咁好多謝 Jeff 同埋 Coco 哥啦，今日會嚟到我哋現場拍攝啦。咁成個屋苑咧分為3期嘅，咁我哋而家就賣緊第3期啦。咁而家畫面睇到嘅大家就係成個內庭花園。雖然係未做好嘅，但係都已經係見到係有啲成型嘅款㗎啦。其實嗱，你睇翻呢啲樓宇咧，係我哋成個屋苑嘅第2期同埋第1期咯。咁佢已經入咗火，呢棟係入緊火，但係賣晒啦。咁你唔該，孫孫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1期嘅，咁已經入咗火㗎啦。OK，咁你而家睇到嘅起緊嘅呢棟樓咧，係我哋嘅第3期嘅26年交樓嘅呢一棟嘅，係啦。有啲單位係望內園景，咁有啲係望遠景咯。咁都仲有少量單位喺度發售啦。咁我而家身處呢個咧就係成個屋苑，我哋而家最後1期入伙嘅一棟樓，係而家喺5樓嘅位置。咁成棟樓最高係有11樓嘅。OK，嗱你睇到嗰兩個係啦，嗰兩個白色嗰兩個咧就係個成個屋苑嘅入口嚟嘅。咁喺個 ground floor 嗰個位咧就會係一個將來一個 cafe 嘅位置咁上下，係一個 commercial 商業嘅位置嚟嘅，係啦。如果大家揾啲係早入伙25年、明年入伙嘅話，可以留意翻呢兩棟樓。咁白色包住嗰棟樓咧，其實佢係最高係3樓嘅，3樓。咁佢而家已經封咗底，我哋而家做緊內裝。咁我哋計劃係明年大概夏天嘅時候就會入伙㗎啦，係啦。咁隔離呢一棟咧稍微大少少嘅樓宇，佢係8層最高啦。咁佢係明年底都入伙，咁而家其實都係封頂過程中㗎啦，其實。咁所以more咧，就我哋而家同大家講嘅交樓時間、入伙時間，其實都係好on track 嘅。OK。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於要早入伙嘅，可以留意翻呢兩棟樓嘅。好啦，嗱，仲有一樣咧就係 management fee 啊。之前咧好多人都話：喂，呢度要 management fee 喎。喂，其實我話乜香港啲樓唔使 management fee 咩？香港都要俾管理費㗎。你請管理員，你要管理費啦，係咪？你唔想俾管理費咧，去住嗰啲屋仔咧，咁你驚俾人打劫啫，係咪？咁你住apartment就apartment嘅好處啦，就有管理費，有管理員，跟住你訂完 Amazon 咧，就有人幫你收件，就唔會掉咗條街度咧，俾啲僆仔隨手就揦走咗㗎。咁佢呢度咧，頭先問咗阿 Rebecca 咧，
一房大約係一個月啊，港紙係2000零蚊到啦咁樣。咁咧你每樣好貴喎，因為你間屋大啊嘛。咁你香港間屋細，咁咪相對地除翻開個管理費咪平啲咯。咁所以啊，呢啲嘢你就要諗清楚，你想唔想要呢個安全嘅保障？咁又要俾少少保安費。嗱，咁我哋 Mount Lenful 咧係英國嘅本土發展商啦，咁1991年成立嘅，至今其實都有30幾年歷史。咁我哋致力於喺倫敦好有投資價值嘅地塊去攞地啦。我哋所有嘅 project 都喺倫敦松1到松3入邊為主啦。咁我哋係一個可以講話係一個精品嘅發展商啦。咁我哋過往到而家其實都有幾十個樓盤已經喺倫敦㗎啦。咁我哋基本上啲 project 嗰個 rental yield 都會去到5到6%嘅，有啲去到6點幾個%嘅。所以好多買家，譬如成熟嘅買家投資者，佢都覺得哇咁高嘅投資回報率啦咁樣，咁好值得去睇睇喎咁樣咯。咁所以係咯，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譬如話 oversea 又好，或者係落到地本地又好啦，都可以歡迎同阿 Jeff 聯絡，咁可以更多了解，可以嚟我哋公司總部啦。咁我哋公司總部其實喺Barbican 啊 Farringdon 嗰邊係好 central 嘅，咁可以歡迎大家可以預約過嚟，我哋實地去了解下，去傾下偈，咁睇下我哋啲 project 有邊啲係好值得投資。嗱，去到最尾啦，又係嗰句啦。如果對頭先個 One Clapham 有興趣，或者其他所有英國唔同區域嘅新樓，或者遲啲會搬嚟英國住，係嘛都可以揾下 Jeff 啦。你自己講。係啦，無論你個人喺香港定係喺英國，想住新樓定係二手樓，其實都可以揾我嘅。英國唔同嘅地區，唔同嘅價位，其實你都可以無論想租啦、想買啦，都可以同我了解下。咁可以scan 翻上面個 QR code 啦，咁跟住 WhatsApp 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係啊，佢係專業人士嚟㗎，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呃你嘅。係啦，上面嗰個 WhatsApp 咧就可以直接揾到阿 Jeff 㗎啦。咁記住 like 分享俾朋友睇，建設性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啦。咁多，下次想喺邊度睇樓咧？下邊留言睇下我哋幫唔幫大家，係嘛？OK，應該下次我哋會睇啲屋仔啊，唔好再睇下 apartment嘅。